鑼鼓響，龍舟做唱，唱下逢間水香。嘉賓光臨水鄉也有，小橋流水泛興也奏，兩岸歡聲鳴翠柳，流連忘返相與否？尋古蹟來會舊友，品味歷史樂也悠悠。明遠橋福祿壽，歲月也悠長，佢有700多個春也秋。歲月滄桑，嗰啲祠堂又舊，我哋轉入房屋群睇個下舊，又只見嗰間國廟淨遠，佢好清呀幽。我哋跟住嗰啲青板石路走，唔經唔覺就嚟到咗有500年嘅八角古華井，仲有600多年嘅晉樹派下樓。嗱，我哋行到呢個晉樹派樓啊，對直嗰條橋作巨濟橋，跨過巨濟橋，穿過派坊，再入呢條街係叫直街。因為封簡最多人口嗰個時候有13000幾，3街6市，所以叫設有小廣州之稱嘅。依家呢條直街變成咗美食街咯。聞到有陣陣嘅桂花香味嘅，原來隔籬仲有一棵江水皇帝御賜嘅金桂樹，就種喺佢嘅家門口。真係一步一景嘅店，古蹟遍佈水鄉嘅四野洲。我哋行咗咁耐啦，係嘛？相信大家都好攰咯。我哋不如坐下船，遊下船仔，玩下啦。遊船睇景，好香嘅受，一路歡歌順水遊，數不盡逢簡水鄉，人才輩出，美也名流。